精神醫學揭秘，係今日嘅話題呢，可能好貼身，就係一啲都市男女關係嘅疑神疑鬼啊！嗱，我哋今日呢，就唔係要做私家偵探，唔係去探索嗰個關係究竟出軌所謂係真定係假，因為呢，其實呢，真同假唔重要啊，反而係佢究竟係背後有冇出軌唔重要，而係個病徵係可以去到好嚴重喎，好嚴重㗎。廖醫生，因為我自己見過咧，即係例如啲病態妒忌嗰啲係點樣咧？日日翻去咧就我嗰個係個女人嚟嘅，佢覺得個老公出軌，咁於是乎咧日日翻去咧就審個老公啦，不停咁質個老公啦，咁啊就要質個老公就即係證明佢冇出軌啊咁樣啦。咁咧就個老公話我冇啊，我冇啊，佢話你隱瞞我，咁咧一定咧要搞到個老公好似跪玻璃咁樣嘅，咁佢都覺得係唔得嘅，你都係假嘅，你都唔係真嘅咁樣。咁有時佢不勝其煩，咁佢就可能對方或者個配偶就會話：係啦係啦，你當我有啦咁。嗱，我都話你有㗎啦。頭先你又問咗你咁耐啦，屈打成招呢係啦，啲叫做。你真係屈打成招，我都話你啦，你又有㗎啦咁樣。咁啊，其實呢啲真係好慘啊！我發現都。咁有啲甚至咧，我最記得我嗰陣時喺青山院做過一個女士咧，佢日日都要同個老公有 sex，證明佢冇出去搞過第二啲人。如果嗰晚個老公 perform 唔到咧，即係佢做唔到嗰樣嘢嘅時候咧，嗱，我就話你已經係同第二個女人發生過，所以你就同我做唔到，日日都要咁搞，咁老公不勝其煩嘅。個老公可能係喺壓力太大之下，同埋因此而不再愛佢，所以做唔到。其實係啦，即係種種原因好陰功，我都見過。咁咧就真係嗰種嘅病態妒忌，去到要去證實，即係你係出邊冇做過，好多嘢嘅證實。咁不但只係咁樣啦，屈打成招啦，仲有第二樣係 check 佢啲嘢，係手提電話啦，佢翻到嚟攞個公事包啦，或者佢個手袋啦，咁啊睇下有冇咩特別啦，有冇女人頭髮或者男士嘅嘢啊，咁咧就嗰啲信息啊，逐樣去睇啊咁樣。樣樣同佢好似即係驗屍咁驗佢啲嘢嚇，一條頭髮就問點解啊咁樣。好啦，咁啊 check 嘢啦。咁除咗 check 嘢之外咧，都唔單止係 check 嘢嘅，啲甚至咧係覺得我哋叫 coercive control 啊，即係控制佢啊，控制佢。例如我唔俾你自己一個人出街，你就算話同啲女仔舊同學一齊去有茶聚，你都唔可以。你同我同你一齊去就得。總之你單獨出去咧，我都覺得你講大，你都係幽會嘅，係啦咁樣。咁變成咧就好多時候咧，我就見到嗰啲人咧係冇自由嘅，即係佢出去都會俾佢向後邊覺得佢做好多古仔，係覺得佢係去偷情啊，係去劈腿啊咁樣。咁到最後咧，亦都見到有啲係點樣咧，甚至係出到咧，除咗係管佢之外咧，係有啲言語嘅暴力啊，即係亦都講話啲好差嘅説話，言語暴力啊，甚至係肢體暴力、身體嘅暴力。咁樣身體暴力去到一個極點咧，其實係可以係謀殺嘅，即係淨係殺對方嘅。咁呢啲其實我哋發現咧係響精神科嚟講咧，其實係病態妒忌導致去殺佢認為不忠嘅配偶，其實嗰個率係好偏高嘅，偏高添，偏高㗎係啊嚇。嗱頭先啊醫生講過咁多嗰啲情況咧，我諗即係如果你係嗰個苦主，即係被妒忌嗰個人嘅話咧，其實真係慘過乜㗎啦，不勝其煩都唔止㗎啦。其實即係簡直係活在人生一個牢獄裏邊添啦，煉獄牢獄加煉獄啦裏邊啦嚇。冇錯。咁其實就真係好容易導致一份關係嘅結束嘅，咁樣講真係嘛？係㗎，但係你走得甩先得㗎，佢都唔俾你出街。唔係咁，即係結果最後咪魚死網破咯，即係離婚啊，或者即係分手啊，即係咁樣啦。咁可能即係乜嘢結局都會出現啦，係因為冇人會中意咁樣俾人咁樣啊，俾人每日咁樣即係驗屍咁驗啊。亦都難講嘅，亦都試過即係我睇翻一個案件咧，就2004年咧，天水圍一個公屋單位一個滅門案啊，就男事主其實咧就因為佢自從個性格已經好暴戾㗎啦，咁但係咧佢咧就加上咧就係因為有啲嘅原因啦，遇到車禍，一隻腳變成不良於行，係啦，咁呢兩樣加埋咧，佢性格又暴戾啦，又不良於行啦。咁佢開始咧就覺得係用大陸落嚟個老婆咧係出軌啊，咁啊出軌啦，咁又佢亦都係對佢咧就係拳打腳踢啦，對嗰兩個女又性侵啦，咁亦都係好差嘅，咁亦都係管得佢好緊要。咁後來佢求助，咁但係到最後結局咧，邊度求助？個女人係求助，揾呢個社會福利署求助，或者揾啲區議員求助。
但係到最後咧，呢個女人都係心軟啦，即係覺得即係要翻去嗰個男士嗰度。其實呢啲都好多呢啲情況。好慘啊！真係心軟係啊翻去，結果就俾佢睇戲都睇得多嗰啲刀係最拍得成戲嘅，就係天水圍嘅日與夜，唔知定係邊一套啊！即係總之係拍得戲嘅。咁結果就俾佢即係成家斬死嘅。佢自己後來就篤個肚，都係即係自己係傷害咗自己係死嘅，插個肚應該係個男。慘劇到極致啦！咁呢個就係有晒嗰啲特徵啊！因為我哋發現咧，呢個病態妒忌發生最常嘅係咩咧？呢個男人性格暴躁，第二佢飲酒啊，飲酒好重要。因為我哋發現飲酒有酒精問題，有酒精上癮咧，其實病態妒忌都多嘅。咁另外當然都有機會係有啲嘅思覺失調啊、妄想症嗰啲人亦都會有啦。咁另外咧就我哋會覺得咧係佢係白金遜病嗰啲人都會有嘅喎，因為佢食緊嘅藥物咧有啲我哋叫有啲藥物叫Sinemet咁，假設係咁啦，其實啲係多巴胺嚟嘅。咁啲多巴胺失調咧都令到佢容易產生啲病態妒忌呢啲嘅諗法嘅。咁另外仲有一樣咧就係例如啲係認知障礙，因為認知障礙佢有時咧就係自己一啲功能嘅喪失啦，咁加上佢個腦前額葉對於客觀條件嘅證據嗰個推測個邏輯咧冇咗啊，咁啊成日都就係覺得人哋偷嘅嘢啊，或者係老婆出軌啊咁樣，就經常係咁樣話啲對方啊咁樣嚇。咁我哋發現發生喺呢幾樣嘅狀態底下咧，都係常見嘅。而其中最常見咧就係飲酒喎，我自己覺得嚇。頭先阿醫生講起話，即係腦前額葉啦、認知功能啊等等嘅嘢啦。咁之前都有大家傾偈嘅時候都有傾到咧，就係話佢哋覺得即係老公或者係男朋友啊、女朋友嗱呢樣嘢就無分男女嘅，即係兩邊都會嘅嚇。咁佢覺得佢不忠啊、出軌嘅時候咧，佢會自己 make up 一啲好奇怪而冇邏輯嘅理由出嚟去 justify 佢自己嘅喎，即係講啲分享啲，即係譬如會係點樣啊？例如冇邏輯到點咧？冇邏輯到，例如佢老公嗰日着藍色嘅恤衫咧，咁佢就會覺得佢一定係要出軌㗎啦，因為咧佢覺得佢認定咗佢嗰個對象咧係姓藍嘅，咁所以佢着件藍色嘅恤衫咧就佢代表佢揾過嗰個人嚟，咁或者佢甚至係個頭髮咁呢度少揼落嚟啦，咁佢就覺得一定搞完嘢你先啲頭髮揼咗落嚟嘅，即係俾人哋抄亂咗咁樣，咁好多時候都係完全係。即係佢自己不可理喻啦，冇錯啦，係啦嚇，即係佢自己個邏輯嚟嘅係嚇，你用好多證據話唔係啊，即係我今日着藍色，因為琴日件白色恤衫洗咗啊嘛，咁你同佢解釋冇用嘅，佢就認定咗你藍色恤衫就代表咗你就有外遇啦，或者你係某一個眼神、某一個身體嘅語言就代表咗你有啲嘅嘢去暗示出嚟啦。咁你點樣同佢講咧？佢都同我當事人講咧，我哋叫做佢有好牢固嘅 fix 嘅，同埋 unshakable， 即係你不可搖動嗰種嘅信念。咁有啲咧就未必去到咁嚴重，不可搖動，但係都係近似係咁樣，所以變成一個好大嘅執念、好大嘅怨念喺度咯。係咯，咁嗰個病徵同個病識感就非常明顯啊！即係個人冇邏輯到咁樣嘅時候，咁通常係點樣處理㗎？你會嗰啲嘢其實咧就我哋都見第一咧就係。其實個處理係第一樣嘢咧，因為我哋知高風險啊嘛，佢或者佢打個對方啊，或者係啲家庭暴力啊，我哋叫 domestic violence 啊，甚至係殺害對方，其實呢啲係常見嘅。係咯，即係精神科，你話真係殺人唔係話真係咁多，但係因為有病態妒忌而去導致去殺人咧，其實係常見嘅。我哋見到係個比率比較高嘅。第一件事係對方安唔安全啊，因為你同佢講咧。係冇得講嘅嚇，你同佢講道理冇得講。我哋會幾同意一樣嘢咧，就係個地理上邊大家要分隔咯。其實不如分隔咗，係咪要離婚咧？唔知，但係起碼暫時你哋兩個不如分開先。係啦，我哋就會見，既然係咁咧，不如你例如男方，你不如去揾個地方住嚇。咁啊，女方或者你去啲庇護中心，俾個例如個男人係咁樣嚟糟質你嘅時候，我哋會第一個做一件事係分隔。咁而對方咧，如果佢肯接受治療咧，我哋都會嘗試用藥物去治療咯，係啦，或者佢睇下佢個根底係乜嘢嚟，飲酒嘅，同佢酒嗰度嚟處理啦。例如佢白金遜症嘅，咁啊要可能同佢調一啲嘅多巴胺嘅藥啦。咁例如佢係一個認知障礙嘅，咁我哋就睇下有啲咩可以做嚟幫佢改善呢個情況。如果係思覺失調嘅就醫思覺失調，妄想症嘅就醫妄想症等等嚇。即係分隔係一個好即時能夠
即係解決到眼前嘅危機嘅問題，因為呢個危機會升級㗎嘛。冇錯啦。好似你咁講嘅，去到最後即係滅門都有可能嘅，仲滅完門仲自殺埋添咁樣係啊。係啊。咁其實譬如喺香港咁樣，有冇話即係醫生可以因為佢有一個專業判斷而強制法庭去令到佢？因為咧，如果科斯島見到呢樣嘢，可能就係行去嗰個局面嘅，可能個局面一路惡化嘅。有冇呢啲情況㗎？有。如果你發現我哋對住嗰個係一個病態妒忌嘅，例如一個女人或者一個男人咧，而我哋發現佢有個諗法係真係想大家係玉石俱焚咁樣，同歸於盡㗎嘛，攬住死，攬住死。其實我哋會強制佢入院嘅。係啦，咁呢個就亦都係一個所謂地理上嘅分隔，一個最有效嘅方法就運咗你入院。咁有啲時候就未必去到咁咧，就可能叫對方不如你揾啲地方去住住先，大家唔好相處住啦，因為真係危險啊。因為我哋發現到個機會係高啊嘛，我哋因為你變咗困獸鬥咯。冇錯啦，咁大家又痛苦啦，同埋又最大件事就係會真係會有即係真係會有血案啊，會係。係啦，咁所以我哋都會係用一個強制性，因為強制性有兩個條件嘅。咁第一個條件咧就係佢有一個自殘嘅傾向，佢照顧唔到自己。咁第二樣個強制性嘅條件咧就係當佢咧係有一個係講到明佢一個對象，佢又好想係嗰度充滿咗屈辱啊，充滿咗仇恨啊，充滿咗一啲嘅自尊低啊，而係好想去報復或者係好想去毀滅對方嘅時候咧，我哋都覺得呢個係對人身有傷害嘅時候咧，都係一個強制性入院嘅一個條件嚟嘅。係啦。明白。OK，好。咁我哋今日講到呢度，我哋就下個禮拜日再見。好。